嗨，大家好，又係我你哋嘅 G 師傅啦。有啲人話：哇，你去咗邊啊？咁耐唔見人嘅。係啊，呢排忙啊，忙啊，忙到咧，直頭係瞓覺都冇時間。咁啊，就呢排咧有啲弟子咧就歷劫中啊，廣修萬劫，淨悟神通，係咪？歷劫中。咁咧，我咧就中間夜媽媽嘅時候咧，瞓下覺咁啊，要起身救命咁樣。咁啊，好多嘢發生，OK，一言難盡。但係咁，今日終於恢復翻啲元氣啦，咁咧就拍個 video 啦。咁啊，啱啱講到廣修萬劫，淨悟神通，咁大家都會諗起咩咧？金光神咒啦，係咪？普通道教嘅派別都會有呢個咒語，但係咁越嚟越多奇怪嘅現象啊！我發覺啊，啲奇怪嘅現象咧就係嗱係各施各法啊，就各馬各紮咁啦，係咪？但係有一個問題啊，就係咧好多人咧呢個金光呢個概念啊，變成咗好似點講咧，好似電影入邊嘅金光咁樣啊，即係好似嗰啲特技咁樣，跟住金色嘅，哇！咁啊，以為自己好鬼勁啊，天下無敵啦！啊，跟住近排有好多嗰啲大陸劇咧，係仙俠劇啊，或者係即係嗰啲所謂新式嘅武俠，咁入邊咧就有好多特技嘅，咁你無啦啦就會有啲金光嘅兵器，金光嘅乜乜咁樣，咁即係嗱。娛樂性質就冇問題啊，但係如果你將呢樣嘢當成真正嘅法術咧，咁你就大近視啦嘛，係咪？咁究竟金光神咒係咩嚟咧？金光係點樣練出嚟？乜嘢係金光咧？大部分嘅師傅咧喺網上講嗰啲咧，淨係教你點念個咒語點掌訣。我話你聽，所有呢啲嘢都係假嘅。如果你冇心法嘅話，你唔明白呢樣嘢係咩嚟嘅 ？OK，你念完就等於冇念，點解咧？因為你都唔知自己做乜，你都唔知自己做乜啦。個神點會知自己即係想點幫你咧？係咪？所以今日我就教你呢個心法無論邊個派都好啦。呢個金光呢個心法咧通用嘅。點解咧？即係就算唔係道教啊，都會用到金光嘅。其實 OK，咁我哋首先講下金光係咩？金光咧，金咧就係解呢個五黃生光。五黃咧就係我哋人咧個發心，我哋個心嘅心力。心力咧講求咧就係集中信念譬如話我而家諗住做一樣嘢啦，咁樣我諗住今日要執屋，我要清潔咁樣。咁你第一樣嘢就係你有冇一個堅定嘅信念？你相唔相信自己可以做到先？咁你可能咁我今日一定要執屋，不過都唔係好掂噶啦，我都咁攰，聽下啦，係嘛？立即就已經投降啦，係嘛？有啲人咧就係咁噶，譬如話同人比賽，係咪？你比賽你話好，我要同你比賽到呢個跑步咁樣，你未跑嘅都，你已經覺得我都係唔係好掂噶啦。咁你已經唔使跑啦，係咪？個金光都敗咗啦，已經。金光咧，第一集中，所有嘢令你唔集中嗰啲咧，你要斬走佢啊，係咪？咁同埋咧就係要自信除咗自信之外咧，我哋修道人所練嘅神功啊嘛，你係練個神，你同你個道，你個神有一種信念喺度，我相信個神。OK，呢個好緊要。咁點練出嚟咧？唔係話你講就得噶。我信，你講就得噶。喂，你講自己億萬富翁啊，你都唔會變億萬富翁嘅，係咪？點樣練出嚟咧？個咒語其實入邊有啲提示噶啦，已經廣修萬劫，淨悟神通咩意思咧？人生在世，我哋有好多嘢都係需要用到我哋修道嘅時候所學嘅嘢嘅。除咗一啲智慧，仲有一啲法術好多嘢嘅。咁咧，譬如話每日我哋出門啦，好基本啦，咪出門口翻工啦，就會首先我哋屋企有個壇嘅，
去個壇度上柱香，同屋企嘅神請個安，跟住咧就咩啊？求今日事事順利啊，平安啊，或者今日有啲咩做啊，稟告下俾個神聽，希望佢幫助你啊，咁樣係咪？咁你問咗，即係請咗個神幫你啦。OK，你返工，一切所做嘅嘢咧，其實都有神力扶持啊。咁 OK，你返到屋企睇望下自己，咦，幾好喎，今日唔錯喎，經歷咗成日嘅嘢，我所求嘅嘢大部分都掂咗，幾好。咁你咪已經見到自己所求嘅嘢係掂啦，係嘛？呢個最基本嘅啦。譬如話求職 ，OK， 我要揾工，咁我寫一道符幫自己求職嘅，咁跟住我去揾工，我揾到份工啦，係嘛？咁呢個咪就係一個機會俾自己見證你嘅法術係有效咯，係咪？咁你見證咗之後，你會唔會覺得你個神真係掂喎，幫咗你喎，係嘛？每一次你俾機會個神去證明自己係掂嘅 ，OK，咁就係力劫啦。咁可能你會話啦，喂，普通人冇練神功，佢就咁去揾工，佢都揾到工噶啦。咁可能我即係我努力讀書就得啦，使乜求個神啊？啱啊，你覺得冇錯啊，你可以噶，OK。咁你唔好咁鬼好修道啦，係咪？你翻屋企瞓覺啊你，你聽乜嘢呢？玩嘢啊你真係，OK。嗱，咁睇啊，你自己 OK 係一個阿爸，咁你有個仔啊，係咪？個仔咧5歲大嘅啫。咁你想證明俾自己睇個仔係叻仔嚟嘅，咁會點啊？阿爸而家洗碗啦，嗱你咧過嚟幫我，你負責執啲碗去呢一度 ，OK？咁你就洗，跟住俾佢執。我可以唔揾佢洗噶，我自己唔識咩？我自己都得啦，使乜揾佢啊？冇錯，但係咁問題係你係俾嗰個機會俾佢去證明自己俾你睇啊嘛。所以每一次你俾機會俾佢，跟住你睇到佢做完呢，你就會越嚟越相信你個仔係叻仔啦。神都一樣噶，你可以就咁自己去面試噶，你可以自己就咁去追女仔噶，你可以自己就咁去做功課噶，你可以自己咁乜都可以自己。咁你唔鬼好修道啦，你修咩道咧？你係咪？你咩都靠自己嗰啲人呢，咩都話信自己就得啊，自己努力就得。呢啲人呢，直頭係唔應該修道嘅，因為佢係。嗰個呢一度咧，佢個思維咧，直頭唔啱嘅，佢唔啱修道嘅。OK，你應該做咩咧？你應該走去美國，人哋嗰啲咩獨立主義啊，乜乜嗰啲就啱啊！你信呢啲咧？我哋修道人唔係咁噶嘛，我哋修道人係練神，呢個神咧係要自己練出嚟嘅。OK，咁點樣咧？我哋就俾機會俾個神幫我哋，同我哋一齊去做我哋人生上每一樣嘢，所謂與道合真啊嘛，同個道一齊變成一體，令到佢同你係差唔多，照話與神同在咁樣噶嘛，永遠都係你去到邊，你啲神力就係同你一齊噶啦。OK， 我做乜嘢都係同個神一齊噶，我煮飯又係，我嗌外賣又係，我翻工又係，所有嘢都係嘅。OK。唔好理乜，我可以自己做，問題係我選擇唔自己做，因為我想每一次咧都俾機會我去證明個神嘅力量係勁嘅。唔好講笑，當你咁樣做得多嘅時候咧，當你又真係有需要，譬如話有啲時間係好似我咁樣，有啲弟子經歷緊一啲劫。譬如話，哎呀，呢個人咧忽然間要離婚啊，或者呢個人忽然間有啲咩撞邪，你再去使用你嘅神力出嚟幫佢哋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，哇，好勁，真係好勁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平時累積咗嗰啲力量啊嘛，係咪？你平時力劫廣收萬劫啊嘛，平時係咪？所有嘢就係為咗咩啊？就係為咗一路咁樣去建立你同個神中間嗰個信念，呢個信念咧，我哋英文咧，我教英文嘅弟子咧，有2個字，一叫做 trust，trust 係一種信任，就係話咧我叫個神幫我做呢啲嘢，跟住睇到嗰個神幫完之後個效果，咁我就相信啦，係要有一個證明嘅。OK，trust 呢樣嘢咧，呢個信任咧係一個證明，跟住你就信。OK。需要㗎，唔係唔需要㗎。另一樣嘢咧叫做 faith，
faith 係一種盲目嘅赤子之心嘅信念，即係話我唔需要你首先做咗，我唔需要有任何證明，我就信，就係咁。呢一樣咁嘅信呢，呢個 faith 呢一種信念呢，係一開頭就有噶啦。問題係有其他嘢出現呢，嗰啲所謂邪一啲唔好嘅嘢，可能係人可以係人哋嘅氣咁樣唔好嘅嘢，佢會攻擊你，令你動搖嘅。OK， 咁所以咧，你本來就係滿嘅呢一種 faith 慢慢就會越嚟越少，越嚟越少。咁如果你有 trust 嗰呢種信任咧，佢就會支撐住，令到你越嚟越難咁樣去減呢個 faith 呢樣嘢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我哋平時廣修萬劫證悟神通嘅時候咧，就會練出嚟嘅金光啦。另一句咧，值得你去諗下嘅就係體有金光，復影吾身。體同埋身係兩樣嘢嚟嘅，你有冇諗過乜嘢係體咧？體嗰個字有個骨字喺度嘅，係咪？佢係一種支撐，係一種架構。人有身同埋體，唔係身體係一樣嘢，係兩樣嘢嚟嘅。身咧就係外上 ，OK， 即係外邊；體就係入邊嘅支撐 ，OK。所以我哋成日話體魄強健係嘛？你嘅體魄，你嘅體係包含咗你入邊嘅支撐力喺入邊嘅，身就喺出邊。所以體有金光，即係話你個入邊有一種支撐你信念嘅力量，就可以復影吾身，即係話去到反射翻出嚟喺個身外嗰度反射翻出嚟。咁樣呢種力量呢，有咩作用呢？金光呢種力量出咗嚟之後呢，金光係一種可以所謂克制其他嘢嘅力量，即係好似兩個人嗌交，邊個個金光強，邊個最尾就會變成拗贏咗嗰個啦。OK， 金光係一種自然界嘅一種創造力，越強嘅金光就會變成最尾嘅話事人，最尾嗰個事實會發展成點呢？就根據邊一方個金光強啊。所以話有任何嘅邪埋嚟搞你，只要你個金光夠勁嘅話，勁得過對面嗰個人，你就會係最尾個贏家。OK， 所以你要提出嚟嘅金光，首先要問下你有幾多修為喺入邊？平時你有冇真係廣修萬劫證悟神通呢？你平時有冇修練你嘅神力呢？有冇去用呢？你明唔明白神係乜嘢嚟呢？好多呢啲咁嘅嘢呢，都會決定你呢個金光神就最尾會係真係有奇效啊，定係虛有其表嘅垃圾？市面上虛有其表嘅垃圾居多，我可以話俾你聽。尤其是嗰啲人呢，一有事嘅時候就開始天地如中，米地本根，咁樣念嗰啲人呢，你可以抌落垃圾桶嘅啦。呢啲 OK， 真正嘅金光神就只在一念之間。OK， 唔需要慢慢嚟嘅。有嘢發生嘅時候，你邊有時間啫？只要心念一到，一個踏腳一蓋過，成個金光就喺度啦。所以不嬲都有話，即念即應，即念即靈。如果法術要慢慢逐個字讀呢，你不如去拍戲背台詞啦。嗰啲係偽法，真法就係唔需多言嘅。你用嘅時候，一個念頭一到，金光浩然，就係咁簡單。OK， 如果你想學嘢嘅話，學堅嘢嘅話，歡迎嚟到天一 dragon.com 咁喺呢一度呢，我哋就同大家講聲拜拜先啦，下期再會。